其實普洱呢樣嘢咧係分熟普同埋生普嘅。我哋依家喺直播間裏邊嗰啲咧，全部都係熟普。因為點解要用熟普咧？熟普咧唔傷胃啊嘛，咩時候飲都冇問題嘅。比較中和嘅個熟普。今日去果園睇過啦，嗰啲果下好青依家係嘛？咁我哋依家嗰啲青果咧摘翻嚟咧，因為依家8月份嘛，我哋梳完果翻嚟咧就開始做金普茶啦。金普茶咧其實我哋工序咧都係非常之繁瑣嘅。然之後我哋摘完翻嚟之後咧，要經過篩選、清洗，跟住咧將裏邊嗰啲果肉挖乾淨，清洗完之後填茶，跟住再曬乾嘅。我哋有時候咧，如果覺得呢個茶好飲嘅情況下咧，我哋就會喺茶裏邊再加上陳皮絲配合埋一齊嘅。個茶味之外咧，就又有陳皮味，又有青柑味啦，咁就可以飲到3種嘅味道啦。金普茶咧呢樣嘢咧，其實可以幫助你消化嘅。嗰個陳皮絲金普茶啦，裏邊真係有陳皮絲嘅。呢個就係加咗陳皮絲嘅金普茶啦。就係 B4，一個咧就係叫做陳皮絲金普茶。好啦，而且呢個咧我哋都係用咗半生曬嘅公艾去曬出嚟嘅。你隨住時間放得越耐咧，佢就會越香嘅。而家都好香喎，而家都。300毫升啦，一半咁多啦。跟住咧就焗佢啦。焗佢。係等佢啲普洱開始濕，然之後第一泡先洗佢先啦，泡先洗茶先。洗完茶之後，我哋第2泡先開始飲啦。手壓佢。壓下佢之後咧，佢就會更加之出香味啦。哦，係喎。你依家再聞聞，依家嘅香味又會更加之出啦。跟住我哋就咁樣成粒就沖咗屋企啦。我保守估計咧，裏邊咧最少有20粒，買一份咧就會有40杯。送1罐俾你。冇錯啦。即係一個價錢你有2罐啊，所以你之前佢係200幾蚊1罐，但係咧我哋今日嘅直播價係買1罐送多1罐俾你。冇錯，一粒咧可以沖到10到15泡嘅水嘅。15泡喎。冇錯，佢哋兩樽係咁樣樣嘅，係啦咁樣樣嘅。咁呢隻普洱嘅名叫做古樹普洱啊，因為普洱咧係非常之順滑，而且入口之後咧嗰個回甘非常之好嘅所以咧識飲茶嘅朋友咧一定會買古樹噶啦。係啊，其實佢唔會大好多，因為我哋一樣係用50果去做嘅，用50嘅果，佢個果咧都係用咗我哋新會嘅小青柑嚟嘅。都係小青柑，即係金咧反而係一樣。金係一樣嘅，品質係一樣。品質係一樣嘅，係裏邊嘅茶有少少唔同。係啦，茶底唔同，就好似我哋依家呢一樽啦。呢個叫白茶。係啦，但係呢個唔係普洱啊。呢個係白茶，係啦，福建嘅福鼎白茶係最出名啊嘛。我哋裏邊咧真係加咗有福鼎嘅白茶，比你嗰個東方樹會更加之好嘅。嗱，大家睇睇先，個果蓋裏邊有少少發白啦。呢個發白咧其實係好正常嘅，大家認準呢個發白，叫做白霜，唔係發毛，認準啊呢樣嘢啊。呢邊茶葉咧係非常之密集嘅，跟住咧沖咗之後佢會發好大個，因為小青柑我哋係用咗55個果去做嘅。呢隻陳皮絲啊，比我哋嗰個金普茶咧會大少少嘅。好啦，食製咗咧佢就啱你啦，係啦。綠寶金茶係啦，呢個綠寶茶咧，即係綠寶茶呢個茶，係佢個茶葉用咗綠寶啊，綠寶係美人茶之稱啦，呢個犀利啦佢，而且佢飲出嚟咧，同我哋嘅熟普有完全唔一樣嘅味道嘅，冇錯啦。呢個茶葉係廣西特產嚟嘅，真係其他產佢係俾唔到廣州呢個而且咧佢呢個嘢咧係去濕解暑嘅，去濕解暑係，跟住咧再幫助你嘅新陳代謝啦，濕地氣候去濕熱嘅。而且咧，經常出口過去嗰個東南亞嘅，你仲有一款最呢樣嘢犀利啦，係我哋獨家嘅。獨家，呢隻就係青金花茶。花茶，冇錯啦。佢茶底同樣用咗10年嘅宮廷普洱啦，裏邊加咗有玫瑰花。哦，玫瑰花。茉莉花。茉莉花。冇錯，玫瑰花味道啦，有茶味啦，有小青柑味啦。總之佢嘅口感非常之豐富嘅。同埋咧，玫瑰花好處咧，就係可以養顏美髮嘅喎，呢個都係。係啦，冇錯。入邊你要有玫瑰香氣、茉莉香氣咧，咁就可以揀呢一個，係啊。呢個廣東三寶咧，裏邊一樽咧係500 gram 嘅，裏邊咧每一粒咧都係醃製咗有1年或者以上嘅。功效咧同嗰個含金根咧一樣，而且有過之而無不及嘅。三寶茶佢嘅功效咧就會更加之好嘅。裏邊咧係有3隻嘢包埋，陳皮、禾稈草加埋一個鹹橄欖啦。鹹橄欖3樣嘢3合1，稱為呢個廣東三寶茶3樣嘢。廣東三寶啦，係啦。係佢橄欖味係好，佢味道係非常之濃郁嘅。好濃郁喎，佢話好香喎，呢個真係做教書嘅，成日要講嘢啦。咁佢非常之啱你啦，好適合呢一個係啦。煙酒飲得多嘅朋友都係非常之啱嘅，因為佢呢。如果你朝早屋企經常係食粥嘅朋友食粥咧其實好簡單，好似佢咁樣，朝早洗佢2、3粒，直接掉落去連煲粥一齊煲，咁就 OK 嘅喎。我中意熱焗水飲嘅都得喎，係清涼嘅嗰啲湯，係啦，可以加少少落去嘅。我煲到煎補涼，都可以加嘅，2、3粒落去咁樣。冇錯。對喉嚨咧好有功效。其實呢個都要洗一下嘅，呢個係洗乜嘢咧？呢個係洗佢表面嗰啲鹽，所以我哋飲之前咧先將佢係清一清佢水。冇錯啦，去清洗佢，跟住再用熱水。咁嗰啲水即係沖第一轉第一泡，要唔要呢啲水？第一泡嗰啲水唔要嘅，一樽係咁樣嘅，你買個盒俾你嘅，好似52粒咁上下嘅呢個，係啦，係啦。鹹金桔嗰啲味少少。聞聞嗰陣除先，係啦。同頭先嘅茶金普茶有啲唔同啊。好大分別，好唔好？頭先嗰啲茶咧就係茶香，呢個係清啲鹹鹹地。睇睇啊，佢嗰個湯色係金黃色嘅。所以咧，我覺得必備咧，首先我覺得嗱，呢個三寶茶點都要買。